大家好，我係陳志謙律師。今日係2026年4月21號星期二。今日我會繼續同大家跟進美國同伊朗嘅談判，但係咧就並不順利。當然啊，就係因為美國特朗普又做出咗一啲海盜行為啦。呢樣嘢梗係咩呢？我之後會同大家講。但係首先我想講一講特朗普究竟係點樣談判嘅呢？我哋可以同大家分析下先。特朗普呢，其實佢係西人出身啦。佢有本書叫做《交易的藝術》The Art of the Deal。提出咗唔同嘅談判技巧嘅。當然啦，開頭呢對其他國家呢就好似幾有用，但係到而家呢就已經俾人哋睇穿晒㗎啦。因為呢特朗普本身係商人出身啦，就比較喜歡用一個商業談判嘅套路呢嚟到去帶到去外交場合上面嘅。佢有一招絕招呢，就叫做極限施壓，就即係話呢，極限出招，你估我唔到係嘛？我就完全呢係擺出一副我唔驚死㗎，我同你同歸於盡，打爆你咁樣嘅做法，迫使對手讓步嘅。其實呢，呢一招呢，呢個套路呢，之前好多嘅談判裏面都奏效㗎啦。例如好似早前同我哋祖國同我哋中國嘅談判啦，中美貿易戰啦，亦都係對歐洲日本越南等地嘅貿易戰呢，佢都用呢個大規模加徵關稅嘅方法威脅嚟到去呢，令到對方就範嘅。但係今次呢，講真，同伊朗呢，佢就完全係碰壁啦。因為伊朗已經完全睇穿佢嘅伎倆，亦都係唔怕佢嘅。因為特朗普呢，成日都話啦，佢喺單 deal 裏邊呢，佢係唔會對嗰個交易太過執着嘅 ，never get too attached to one deal 咁樣。同埋呢，仲有一招就係 keep a lot of balls in the air， 即係話呢，不斷咁樣拋啲氣球出嚟測試對方。係嘛？不斷等人哋咧模棱兩可，唔知想點。但係其實咧，今次咧對伊朗咧係完全冇用嘅。即係話點樣主要佢就係話虛張聲勢，就令到覺得令到對方覺得，喂，你係唔係㗎？講真，會唔會真係打㗎？咁樣好似之前咁啦。對住伊朗，佢就話咧要威脅推倒伊朗嘅政權咁樣。就話咧要將佢打翻去石器時代，要毀滅成個波斯文明添。講到佢又不斷咧殺害伊朗嘅高層，用一啲極之卑鄙嘅手法咧嚟對付伊朗嘅。但係當然啦，伊朗咧嗰個態度嘅反應咧就不似特朗普嘅預期，因為我都講過啦，伊朗一早已經睇穿咗特朗普嘅把戲啦。主要係因為咧，其實伊朗本身咧係一個神教嘅國家啦，係一個以宗教統治嘅國家。佢哋雖然係受到極限施壓，其實咧之前咧佢哋都被施壓咗好多年㗎啦。講真係嘛，禁運又凍結資產咁樣，佢哋都未驚過，更加係好努力咁樣發展核能源係嘛，做濃縮鈾，就係因為咧想突破特朗普同埋西方國家嘅圍堵咁樣。變咗嚟講，佢哋而家見到啦，喂，你仲係特朗普，你仲係咁樣極限施壓。講真，我都冇嘢可以輸㗎啦，我都俾你打到殘晒啦。我不如就同你係嘛，視死如歸啦。你點打我，我都唔驚你。更加而家咧，佢攞一招新招，令到咧就係話自己可以自保啦。呢個係乜嘢咧？就係話控制咗霍爾木茲海峽。揸住呢樣嘢咧。特朗普細估唔到伊朗名正言順，而家可以控制到呢個海峽，就完全揸住佢嘅咽喉，令到啲石油出唔到嚟啦，變到令到美國咧就真係美國而家係求和都講過啦。佢而家特朗普甚至話自己如果傾得掂咧，直情就會飛去巴基斯坦同伊朗簽和平協議添。當然啦，而家曼斯就去咗啦，已經。但係講真係咪咁順利呢？絕對唔係嘅，因為本身咧其實就係20號，琴日週一咧就要重開個會談㗎啦。但係咧點知特朗普又玩嘢，喺
星期日19號咧就做出一個海盜行為啦。頭先講過嘅，咁就係咩咧？就係警員啊襲擊一個伊朗嘅貨船。咁呢個貨船咧就係叫做圖斯卡號。咁啊，其實呢個咧係屬於伊朗國家航運公司所擁有嘅。而依架貨船咧，其實同我哋祖國、我哋中國咧係絕對好有關係嘅，因為佢啊其實係經常啊來往返中國嘅港口同埋伊朗嘅港口啊，可以話其實係一個命脈啦咁講。因為咧其實咧不嬲咧，我哋中國、我哋祖國咧都係一路都係有撐支持伊朗嘅，而咧好多我哋中國嘅石油咧入口咧都係從伊朗入口嘅。更加有乜嘢好咧？就係話咧，因為伊朗咧而家係會用人民幣計價嚇，係用人民幣而唔係用美金嚟到去計石油價錢嘅。咁呢個完全咧係打破咗美國嗰個美元加石油嘅壟斷，所以美國咧係好憎伊朗嘅。竟然咁樣嚇，竟然你玩嘢，搞到我哋一手建立咁多年嘅體制開始崩壞咁樣，咁所以其實伊朗咧依招亦都係殺着嚟嘅咁樣。咁但係到咗而家啦，咁啊特朗普諗住，我封你個海峽，點知咧就做唔出個效果啦。當然係因為伊朗嚟講咧就發覺，喂，原來真係搞唔掂喎，人哋真係唔同你傾嘅喎，係嘛？你唔好以為話炸我啲下商船我就會驚喎，我唔係其他西方國家，我唔係日本，我唔係韓國，我唔係越南，伊朗咧係完全係真係好硬淨。我成日都咁講。咁如果大家咧覺得伊朗係硬淨嘅話咧，就希望大家可以寫企硬兩個字。咁我知道咧，大家係撐伊朗，希望佢會企硬嘅，因為始終咧，我諗特朗普咧一路咁多年嚟咧，都應該受到教訓㗎啦。佢頭先都講過啦，佢咁中意用極限施壓呢個方法嚟到去攻擊佢嘅對手，係嘛？今次仲唔令到佢嘗試到一個失敗嘅滋味？大家話係唔係啊？即係話喂，你搞我唔一定要就範㗎。我而家就視死如歸，講好多次㗎啦。我完全咧係唔驚你嘅，我唔驚你嘅伎倆。你就算炸我咪炸我咯，我可以唔同你傾嘅啫嘛。好似其他西方國家嗰啲咧，以前就話哇特朗普一虛張聲勢就即刻好似跟尾狗咁樣搖尾乞憐走埋去同你傾啦。哎呀唔好啦，特朗普你加關稅唔好加咁多啦，好唔好啊？乜都冇問題㗎，我可以投資你㗎，係嘛？好似日本台灣咁樣大幅投資美國，將啲錢咧搬晒美國添，係嘛？令到美國可以做到就業，令到特朗普可以交到功課。咁今次特朗普當然就係想照板煮碗啦，就係話喂嗱唔緊要伊朗你放翻啲嘢係嘛，俾啲石油出口係嘛，唔好有核濃縮設施咁樣啲油等美國控制，咁我就放你條生路啦。伊朗就睬你都傻，大家話係咪咁樣？咁我相信咧睇得我嘅網友咧，大部分都係撐伊朗㗎啦。咁希望各位咧大家可以寫企硬兩個字，咁知道咧大家都係繼續撐伊朗嘅。咁今日嘅分析就到呢度。如果各位網友覺得呢條片係講得有道理，鬧特朗普鬧得啱嘅話咧，希望各位可以支持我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 share 訂閱我個頻道同埋廣傳嗰條影片。我會定期出片同大家講社會時事、國際時事、遠程新聞、騙徒嘅最新行騙手法，同埋大家點樣可以防止被騙。最重要係用正確嘅法律觀點同各位講出乜嘢啱，乜嘢係錯，等大家唔會誤墮法網。多謝大家。